嗱，我簡單介紹一下我哋呢幾間鋪先啦。紫金食坊，而家你見到斬燒臘嗰個位咧，睇佢得一層嘅，唔使過街道嘅，一定係呢啲係喺街道攞出嚟嘅。咁啊，然後咧佢後來咧就做大咗，因為佢原先做快餐嘅，做大咗咧後尾做小炒，咁啊唔夠用咧就18,000蚊租埋隔離呢間住宅。呢間64方佢都要18,000蚊租翻嚟，18,000蚊隔離。我哋見到堂嗰間甜品店最高嘅時候租35,000蚊嘅，咁我聽講而家講租都係61、2方咧都交緊租啊，27,000蚊嘅。咁啊點解咁清楚呢間鋪？呢間鋪我賣俾佢嘅，本來係我嘅。我賣咗俾佢之後，佢持有到而家。咁因為糖水咧，廣州人咧好少朝頭早食甜品，所以甜品店就除咗嗰幾間老字號啊、咩仁信啊嗰啲比較早開之外咧，其實一般嘅糖水店咧都下晝2點半後先開嘅。隔離嗰間意裕就係做沐足、做呢個彩意嘅，咁嗰間咧就稍為間鋪就細少少，咁好似得60方左右又係。咁啊呢間鋪咧佢就18,000蚊租嘅。咁啊然後再隔離啦，嗰間喜家多燉品咧其實都係網紅店啦，即係近期做燉品裏邊咧都做得幾出名嘅。佢以咩為出名咧？就真材實料。佢個盅湯咧係好大盅嘅，因為如果我呢啲中意飲湯嘅人咧，你叫我去達陽咧，個盅湯咁細咧，我唔夠飲嘅，起碼2倍。佢係用嗰啲舊式嘅燉盅，然後咧佢附帶埋啲蒸飯做快餐嘅。呢間鋪就相對嚟講就50零方，好多年前就做嗰個真煙酒咁樣。做真煙酒嘅時候咧，嗰個老闆咧都做到風生水起啦。江大樓下間招商銀行就係佢買嘅。再介紹，咁佢間士多咧，呢間又係網紅士多嚟，間鋪佢自己嘅，嗰間嘢就唔使交租，所以我哋會見到佢做好多年。嗰間石磨腸粉咧，嗰個產權咧係個士多老闆嘅，睇唔出啦。做士多可以買鋪嘅咁啊入邊唔介紹，因為入邊再入咧就我都有成交幾間，咁再入去就係江南西企得最硬嘅樓盤啦，海逸錦苑。佢嘅樓價咧喺成個海珠區嚟講係企得最硬嘅一個樓盤啦嚇。頂峰時期都去到10萬一方，而家都唔會少過8萬嘅。呢個黃色頂嗰棟就係啦，總共有幾棟嘅，我唔有幾棟我唔清楚，因為我唔係做住宅。咁佢對面就南寶中學、石崗漁村、聚源百行啊、聚源幾行啊、紫來大街啊嗰啲就喺後邊啦。江南西點解做生意好咧？佢基本上咧都可以外擺。江南中街對呢方面咧，我覺得做得幾好嘅。生意難做咧就對啲商戶嘅外擺咧都比較寬容。嗱，後邊呢棟就係潤匯大廈啦。潤匯大廈下邊有一間銀行啊，廣東發展銀行。咁啊嗰間個產權都賣緊嘅。講到呢度咧，我哋穿翻間鋪過去，簡單介紹下江南西呢間工行。呢間係2級支行嚟嘅。咁啊2級支行咧，我哋理解為咧都叫辦事處，續咗約噶啦。而家工商銀行租緊呢間鋪404平方，成條路咧呢一立鋪咧，其實個單價最高嘅啦，租緊呢個數。最早嗰陣時候咧都去到22、24啦，而家去到30，做咗約㗎啦。咁呢間銀行咧，我聽講咧每年嘅盈利啊，嗰個利潤啊係超過3個小目標啊。所以呢間雖然係2級支行佢就屬同福中支行嘅，同福中係1級支行，佢係2級支行咁樣。我點解咁熟咧？因為啲臘鋪全部我買嘅，我2002年到2004年啲雜鋪呢個叫豐匯居，好多人都唔知棟樓叫咩名，叫豐匯居係冇電梯嘅除咗1樓嘅商鋪之外，上面有7層住宅，上邊以前啲住宅咧就喺01、02年賣嘅，咁嗰陣時候賣緊3000幾、4000蚊方。我諗我認第2，冇人敢認第1吧。